屋運呢樣嘢。風水其實係上集，將間屋咧睇成一個人，玄關位咧就係個氣口，廚房咧就代表脾胃，廁所泌尿系統啊就係一種同頻共振嘅情況啊。檢查完發現問題啦，教大家4個方法，見陽除陰，呢度就光啦。陽光都唔入嘅，咁啊你點會好有陽氣咧？朝就流通啦，就係氣啦。呢個風水梗係要風啦。你由7運樓住到8運樓已經係衰氣㗎啦。可以令我哋呢間舊屋接翻而家嘅呢個九運氣咧。大家好，我係振鴻師傅。2026想行好運咧，嚟聽我嘅八字公開課啦。其實八字一啲都唔難明㗎，係人啲講得太過圓啫。我嘅八字公開課連77歲嘅阿婆都可以學得識，批得準。呢個月就快開課㗎啦，點擊評論區置頂嘅 link 就得㗎啦。我會一步一步教你點樣睇自己嘅命盤，知命用命。而家報名仲有得免費上課，仲送埋2026流年運勢速查表俾你，幫你精準趨吉避凶。嗱，名額有限咋，得200個，快啲入群啦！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振鴻師傅嘅 channel。歡迎大家繼續收睇我哋嘅風水解惑師欄目啊！係啊，咁袁啊，其實你記唔記得咧？我哋上一個月去探阿 May 啊，佢屋企咧都係住咗差唔多快20幾年㗎啦。一入去咧就覺得好沉氣啊，個牆角咧都有少少裂開㗎啦，同埋我去廁所咧，佢個地漏啊會有少少反味，然之後又聽佢成日講話自己好攰啦，成日都覺得周身唔聚財咁啊，唔知係咪同間屋有關咧？風水出咗問題啊！係啊，因為我聽師傅講啦，咁啊有屋運呢樣嘢噶嘛，咁如果呢間屋嘅住嘅人咧就會俾呢個屋運去影響到嘅，咁啊尤其嗰啲樓齡比較大嘅單位啦，可能已經係過咗好幾個運啦。如果缺乏保養咧，即係好似一個老人家咁，係啊，甚至反過嚟去吸我哋呢個居住者嘅呢個運氣。咁師傅話：咁我哋作為一個普通住戶啦，我哋唔知點樣從間屋先可以睇得出佢已經開始病啦，體弱多病啦。有冇一啲好明顯嘅，同埋我哋自己都可以發覺得到嘅一啲問題咧？容易到極啦！你之前記唔記得我講過啊？睇風水其實係上宅啊嘛，你咪睇見有發毛啊、漏水啊、裂紋啊，呢啲各樣各樣已經係間屋嘅氣場已經係差，同埋係嗰啲氣弱啦。牆身咧又發毛，係等於佢個面口咧係嘛？樣嘅家宅唔好，你邊度住得好啊？咁師傅啊，咁屋會唔會好似人咁樣，有一啲係唔可以直接肉眼睇到嘅病咧？有啲水管爆裂啦，即係你睇唔到喎。你個樓上嗰層漏水喎，咁你又揾唔到源頭。咁其實已經係你嘅內在問題，好多人都未必發覺嘅。就係咧，佢家私同埋係櫃咧後邊藏咗一啲蜘蛛啊、曱甴啊、曱甴啊，呢啲係因為你個運氣唔好，一啲霉氣、一啲噏氣，而導致一啲毒嘅昆蟲而喺度留喺度咯。如果一間屋企嘅氣場好乾淨企理，佢就唔會有呢啲咁嘅蛇蟲鼠蟻嘅。咁師傅啊，聽講咧風水咧會將間屋咧同埋人體對應喎。咁呢一套房同埋人體嘅呢個對應關係係原理係咩嚟嘅咧？嗱，風水咧好講究取象，你可以將間屋咧睇成一個人。大門口嘅玄關位咧就係個氣口，廚房咧就代表脾胃，廁所同埋浴室咧就對應翻你個腎同埋膀胱，亦都等於你個泌尿系統啊。客廳就代表心臟，甚至乎代表男主人嘅事業同個健康。睡房就係我哋嘅修復能量嘅地方啊，所以間屋嘅風水係同人嘅健康咧就係有一種同頻共振嘅情況啊。所以變得咧，如果個人個運氣咧下沉低沉嘅時候咧，你唔改善自己個運氣同埋氣場啲位咧，你間屋咧自然咧好容易有種霉氣同埋噏氣噶啦。哇！即係你運氣唔好，然後令到間屋運氣唔好，你唔改，咁啊就再住一間運氣唔好屋，你個運氣就越係啦，係啦，咁啊你又唔好賴間屋運氣唔好，你諗翻自己有冇問題先？可能你自己個氣場同埋負能量散發間俾間屋咧。咁都有少少抽象喎，師傅有冇啲具體少少嘅案例咧？好啊，嗱，我打個比喻，個梳化後邊嗰埲牆如果有裂紋，而梳化就代表個男主人個靠山，咁啊所以要影響咗男主人個事業啊，同埋個健康，亦都代表個心臟，所以變得咧佢會事業有問題啦，心臟有問題啦，甚至乎整體嘅健康咧都會出現咗問題嘅。咁譬如好似 May 姐咁咧，佢個廁所成日都反哦係會點樣咧？
嗱，如果廁所長期都有啲異味咧，同埋濕啊、噏噏臭臭嗰啲味咧，就代表住嘅人地方咧就會有啲腎同埋泌尿系統嘅問題。好啦，我哋要睇翻屋企有幾多人住啦。如果3個人住裏邊咧，睇下邊個八字會喺呢個泌尿系統啊、腎啊出問題，咁就會係從而會反映翻嗰個人咧個問題咧就比較嚴重啲。同時水為財啊嘛，如果屋個廁所裏邊咧長期有啲污糟水的話咧，就屋企個人咧就好容易破財㗎啦。哇！咁聽落去真係要幫成間屋做一個體檢先得㗎咯喎。咁師傅有冇咩簡單嘅方法，你可以幫助我哋嘅 fans 朋友做一個自檢咧？大家咧可以先從門口咧就開始做呢個檢查先。嗱，門口個大玄關啦，大玄關裏面咧就會睇下有冇多雜物啦。我成日都同講你出入，唔好將啲雜物啊、鞋啊亂放。你放下，越放越多的話咧，個氣口就會受到阻礙。氣口受到阻礙咧，啲財點會進來啊？第二個就係睇下全屋嘅天花啦。全屋嘅天花就係好容易聚積霉氣同埋毛菌啊，甚至乎有衰起上嚟啊，蜘蛛都有隻，蜘蛛網啊，係啊，所以變咧一個人運氣唔好咧，你自己唔注意的話咧，自己自身一啲負能量啊、晦氣啊、嘻嘻鞋啊，散發落間屋度。好啦，第三啦，睇下個全屋嘅燈啊，好多人咧覺得啲燈咧壞咗咧懶得換。咁啊，可能有6盞壞咗一盞就唔理嘅，咁呢啲亦都要影響你自己嘅運氣啦、財運啦，同埋自身嘅時運嘅。有啲人咧好中意啲露台咧、陽台咧放啲植物嘅，放下啲植物咧會高得滯，生長咗。遮擋咗你窗嘅大部分嘅位置，佢個生長其實咧係影響你屋企嘅風水。咁我哋檢查完發現問題啦，比如話真係牆裂開咗啊、漏水啊、光線好暗啊，但係我哋預算咧比較有限，就唔想大搞。咁有冇一啲成本冇咁高嘅，但係咧有奇效嘅方法咧？我先教大家4個方法。嗱，呢個4個方法就見陽除陰。嗱，呢個4個步驟咧，人人都可以做到嘅。好，第一個步驟就最緊要就光啦。如果你話擺咗好多衫啊，又擺咗好多植物啊，有好多雜物啊，咁啊令到個空間又細嘅話咧，陽光點會入咧？陽光都唔入嘅，咁啊你點會好有陽氣咧？所以第一樣嘢好注重光。跟住睇睇屋企入邊嘅燈啊！有啲人咧覺得返到屋企咧啲燈咧唔係好光，多少咧負面人咧、負能量嘅人咧中意暗啲，你就會知道個八字咧陰嘅字特別多啲。所以咧你要好運氣，至少啲光晚一定要大。好啦，跟住教第二招就流通啦，就係氣啦。我哋要保持嗰個空氣流通啊！咁啊你嗰啲位置咧又唔流通的話咧，自然咧有嗰啲霉菌啊、細菌咧就會滋生。所以風水梗係要風啦。咁啊，第3樣嘢就係色啦，就係意象啊。咁啊，個牆嗰裏面咧啲畫咧好緊要啊！我哋唔可以立亂掛一啲畫嗰啲意象咧，有啲打打殺殺啊，好蕭條啊，好憂愁啊，好孤單啊！嗰人就坐喺個岸邊啊，睇住佢哋背脊啊，有個黃昏啊，話運氣好又冇乜所謂啊，運氣噏地耷地嗰陣時睇幾幅畫嗰陣時，仲衰得以前重啊！係啊，所以大家咧就唔好擺一啲意象同埋意境唔好嘅畫喺屋企度。最緊要開朗啦，開心啦，有生命力啦，嗰啲畫最好啦。好，最後一樣，第4樣就係收啦，就係根本。嗱，有啲爛咗嘅地方咧，我哋要去修補，同埋係要整翻好。啲牆身有裂紋，我哋要修補。咁啊，床頭咧，如果個床頭板啊有啲裂紋啦，甚至床頭有啲軟墊的話，已經好舊啊，霉爛啦，我哋要收佢。床頭已經係代表你貴人㗎啦，咁你唔整好佢，個貴人點會幫你啊？所以我哋小錢唔出，大財就唔入。師傅啊，咁聽講擺植物咧係可以生旺翻個氣場嘅，咁有邊啲植物特別適合舊屋咧？最好咧擺金錢樹啦，因為金錢樹咧啲葉咧就有幾靚啦，有闊葉植物啦，嗰啲直向上生長啦，有種欣欣向榮嗰種情況啦，所以擺金錢樹又可以招財啦，同埋個生氣咧就種勃勃嘅情況啦。因為金錢樹比較難養啊，有冇啲更加容易養嘅植物咧？可以簡單啲啦，種富貴竹啦，咁啊啲水種富貴竹，咁啊你最好買4支啦，或者雙數啦。一般嚟講擺4支嘅，擺4支水種富貴竹啊，富貴竹又容易生長啦，同埋有啲節上升咁嘅寓意。調理呢間舊屋嘅時候，係咪都應該考慮我哋居住者嘅個人特質咧？冇錯啊！嗱，風水嘅調理嗰方面咧，最高境界咧
就係因人制宜。即係等於你自己去唔睇風水，去亂擺一啲嘢的話咧，只會越擺越差嘅。你要調理間屋咧，一定要配合同埋調理翻屋企嘅住嘅人八字，配翻合你屋企嘅風水八字先得嘅。咁當然啦，我哋要學八字咧，其實都好簡單嘅，只需要添加翻我哋師傅嘅 WhatsApp，然之後就可以聯繫到師傅學師傅嘅八字公開課啦。因為師傅而家有一個八字公開課程。咁啊，大家真係要揸緊報名啦，因為呢個月即刻要開課啦嘛。而且而家報名咧仲免費試聽，仲送一份啊頭200位，頭200位先有嘅2026年運勢速查表。咁啊，你對住嗰邊一睇就知你今年會有啲咩運勢啦，對自己今年嘅佈局啦會一目了然。我真係問你最後一個問題啦，呢個比較深層，就係你成日提到地氣啦。咁啊我哋而家已經係行緊9運噶嘛，咁啊好多老屋可能已經係7運啊、8運嘅，咁係咪代表佢哋啲運氣已經一個就冇得翻呢？我哋點樣可以令我哋呢間舊屋接翻而家嘅呢個9運氣呢？係咪一定要換屋先得呢？咁啊未必，因為事關咧唔係下下要換樓噶嘛。咁啊其實咧，我哋3元9運咧，我哋行當元之氣噶嘛。如果你住嗰陣時係7運嘅，咁啊當然7運樓啦。但係你久而久之，你由7運樓住到8運樓。8運樓已經差唔多要退氣嘅咯，即係7運嘅退氣嘅咯。咁你再唔翻身唔改運的話咧，你去到9運的話咧，已經係衰氣嘅啦。衰氣啊！因為事關你就算你住緊8運樓啊，咁啊9運樓你而家8運已經係退氣嘅。所以咧，我哋要調頻。點樣調頻啊？我哋將你自己住嘅家宅調翻適合現在嘅氣場同埋我哋9運咯。所以俾我哋要改運，點樣改運啊？我哋將個屋企翻新啊，將我哋佈局啊，同埋調教翻適合屋企住嘅人嘅八字，而令到個運氣咧銜接翻而家我哋嘅9運。其實都係嗰句話啦，專業嘅事咧要交俾專業嘅人去做。就好似你有病要睇醫生，我哋如果有風水出問題，我哋要揾翻個風水師，通過我哋嘅八字啦，同埋屋企嘅風水啦，去訂製一個屬於你嘅翻身嘅一個方案比較好啲。好啦，今日嘅節目就到呢度啦。希望今日師傅嘅分享可以幫大家重新去認識同埋對待自己居住嘅空間。風水系列咧會持續 update 嘅，記得去 follow 翻我哋 channel 同埋點讚。我哋下期再見，拜拜。